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又到咗我哋喺珀斯調理農務嘅時間啦。呢個星期呢，我哋一睇天氣預報就如臨大敵啦。珀斯呢一個星期，成個星期都超過30度，咁應該係今年夏天以嚟最熱嘅一個禮拜啦。所以一定要做啲嘢保護好我哋花園先得。我哋植物嘅防熱浪措施呢，而家已經上晒軌道，經歷咗幾個 heat wave 呢，都似乎好見效嘅，所以我就唔太擔心我嘅植物。但係呢，我哋重點要處理嘅呢，就係我哋養嘅雞啦。因為雞呢，如果中暑嘅話呢，其實係會有生命危險㗎，而且即使攞去獸醫嗰度呢，亦都好難醫得返。咁我哋雞籠嘅設置呢，其實基本上唔會太直射到太陽嘅，所以呢，都未必需要好擔心啦。咁我觀察過呢，我哋啲雞呢，即使熱過30度，但係只要低於35度呢，有足夠嘅水俾佢哋飲呢，佢哋依然係 manage 得好好嘅。但係喺天氣預報上面睇到呢，呢個星期呢，即將有1-2日超過35度添。咁我哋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措施呢，簡單直接就係雪定一啲冰啦。咁而家呢，就睇下我哋雪咗啲乜嘢啦。咁最重要嘅呢，就係我哋雪咗呢2大支冰，因為咁大支冰呢，即使喺最高溫嘅時候放出戶外呢，都要幾個鐘先會完全融化㗎。所以如果擺喺雞瞓覺嘅地方嘅話呢，就起到好好嘅降溫作用啦。咁除咗大支嘅冰之外呢，當然就唔少得呢啲一粒粒嘅冰啦。呢啲一粒粒嘅冰呢，我哋有大有細嘅。主要就係用嚟放落雞飲水嗰個樽嗰度，咁確保佢哋有凍水可以飲。不過將一塊塊冰放入水度，其實係會溶得好快㗎，所以用呢個方法嘅話呢，可能都要每1至2個鐘就幫佢哋 refill 一次啲冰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喺特別熱嘅日子，亦都可以適量咁俾啲 frozen 水果或者係蔬菜佢哋。原理就同我哋中意喺夏天嘅時候食雪糕一樣，直接食啲凍嘢落去就係降溫嘅最佳方法啦。咁而家我哋做咗嘅嘢呢，就包括有冰柱啦，有 frozen 水果啦等等，再加上呢，確保佢哋24小時都有充足嘅水飲呢，咁我就覺得應該冇咩大問題㗎。但係咧，我上網睇過咧，話其實對雞嚟講咧，散熱係非常之重要㗎。而最好嘅散熱措施咧，就係加把風扇啦。但係好可惜咧，就係我哋嘅花園咧係冇插頭㗎，所以如果要加風扇咧，得2個辦法。一係咧就喺屋入邊開一條門啦，然之後伸條電線出嚟插風扇。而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將條電線呢拉到非常之長，一直去到我哋屋前面嘅一個電掣嗰度啦。我哋屋前面嘅電掣同埋雞籠真係喺間屋嘅一頭一尾，所以我哋仲特登買咗2條好長嘅電線，準備將啲電一路延長，直到插到去雞籠前面嘅一把風扇仔為止。如果喺風扇前面放一條冰柱，咁降溫效果就更加好啦。咁呢個拉長條電線插風扇嘅辦法呢，我相信會係唔錯㗎。但係因為比較麻煩啦，所以呢，如非必要呢，我都唔想咁樣做嘅。咁希望呢，我哋其他嘅防熱浪措施呢，喺嚟緊呢個星期都會 work，咁我就唔使煩風扇嘅問題啦。但係至少呢，而家知道如果有需要嘅話，都仲係可以開把風扇俾佢哋嘅。希望我做嘅嘢可以保到佢哋平安啦。